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KMB 嘅60M 巴士頻道。又係巴士嘅新推介啦。唔知第幾集嘅啦。應該呢，昨天呢就有啲故障啦。就拍咗一半嘅。而家又繼續啦。都係 B8L 嚟嘅。今次就係依架嘅 B8L 啦。大家睇唔睇到？今次又係依架嘅 B8L 啦。上一次昨天呢又有啲故障啊。繼續拍翻依架嘅 B8L 啦。因為依架車係近期嘅出嘅啦，驗到好多貨啊。依家都拍完㗎啦。到依架2.0嘅富豪 B8L 係啦。由依架開始先啦，又係龍運啦。依架嘅 B8L 啊，2.0嘅富豪 B8L 啦，係啦。依架都係近期嘅啦，KAP16啊，第2個版本係啦。接再落嚟啦，繼續啦。依架車呢係舊車嚟嘅，係啦。74號 H 大埔中心啦，係啦。基本上都係用翻傳統嘅紅巴，係啦。仲有一架迷你嘅 B8L 啊，係啊。依架係67M 嘅葵芳站啦，係啦。依架80M 嘅依架係啦。繼續啦，今日都係呢一度開始啦。依架車呢又去啟德啊，係啦，好似係新路線嚟嘅喎，係啦。依架車係去啟德，係啦。依架車呢又去啟德啦，係啦。依架係一架新嘅路線同埋要特快線嚟嘅，係啦。又係 B8L 啊，71限定啊，係啦。係啦。繼續屯門公路轉車站嘅 B8L 啦，基本上都係水貼嚟嘅啦。有市區啊，屯門同埋市區，係啦。252去呢個屯門公路轉車站。98嘅皇后山啦，係啦。70K 去清河啦，係啦。去清河嘅70K。繼續啦，都係嘅 B8L 啦，係啦。佢個去273A 嘅，去華明啊，係啦。係啦，273A 去華明嘅 B8L，係啦。第2個啊。到呢個感謝同行嘅 B8L 啦，係啦。路線就係89D 去藍田站嘅，基本上都係水貼嚟嘅啦。差嘅依架 B8L， 又係龍運啊，係啦。今次佢呢個龍運呢，就用咗 X1 啦，來往呢個葵涌唔係東涌站啊，特快去東涌站。今次呢，佢係橙色嘅行李架啦，上一次係白色嘅，係啦。仲有一架去。又係九巴嘅廣告啦，九巴之一嘅廣告，又係依架車啦。呢個係78B 啊，喺呢個上水彩園啊。又係呢個皇后山嘅 B8L 啊。今次到呢個咁嘅顯星七星茶。